切雞，同我交出去！大俠，喺廣西唔係一定要食白切雞噶嘛？睇下我哋呢隻湖州 K 魔字，K 你個頭啊！我一嘢就打爆你閪殼！明明係紙包雞，唔好意思啊！近排鹹嘢睇多咗，鹹得滯，開始即食，先論順滑，哇！食咗翻唔會磚頭啊！紙包雞不是 K 魔字，食起來可以是。你係咪雪山度搶咗隻狐狸嘅紙包雞？我帶晒佢哋來啦！我係個張子，我係嗰隻雞，我係嗰隻狐狸。馬騮精你終於都翻嚟啦！邊隻冚家拎？夠姜喐啊，大佬！你冇丟我，我冇丟你，你要丟我，我又丟你，你再丟我，我再丟你。大膽狂徒，竟然敢藐視天庭！接招！你上次裝嫦娥沖涼件事，因住我周街唱啊！哎呀，唔得啦，我打唔過啦，好犀利啊！弊家伙啦，快啲着草啦！哇，二郎神都打唔過佢啊！你係咪一定要趕盡殺絕？為咗食靚雞，我咩做唔出啊！你再步步緊逼，咁我哋就一鑊熟。我其實係天生火鳳凰，想捉我食冇咗啦你。